好多澳門嘅街坊話想喺拱北關口揾一個住宅，咁我哋今日去睇嘅呢個住宅呢，係喺距離拱北關口1.2公里嘅一個範圍內嘅，非常之近，直線落去就係啦，幾分鐘就可以到啦。佢而家呢兩房嘅總價大概係喺200萬左右，65平方嘅，咁三房嘅總價呢係喺310萬左右，而且呢仲係精裝交付，相當於係準現樓噶啦。嚟緊過2個月就可以收樓啦。我哋而家上去睇睇。咁我哋而家睇嘅呢個呢係98平方嘅3房2廳2衛嘅戶型，入門嘅呢一度右手邊就係佢有一個廚房，做咗個 U 型嘅設計嘅。咁後期交樓好似上邊熱水器啊、嗰啲櫃啊、嗰啲嘢，所有嘅全部已經做好晒嘅，交付到俾你噶啦。包括下邊嘅消毒碗櫃呢啲，全部都已經有晒噶啦。入嚟同埋呢個鞋櫃啊、呢個櫃啊啲嘢都係有嘅。咁佢呢度呢做咗一個控制嘅面板。可以睇到控制全間屋嘅嗰啲電器啊、嗰啲嘢、空調啊、燈啊嗰啲嘢嘅。咁佢呢度留咗個冰箱櫃，超大一個冰箱櫃俾你後期擺冰箱嘅，已經做好啦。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個位啦，餐廳嘅呢度可以放到4到5人位個餐台嘅。入嚟呢度我哋嘅客廳開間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睇到啦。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出去景觀，佢呢個樓盤咧最大個弊端就係缺點，就係佢冇陽台，佢係做咗個封閉式嘅落地窗嘅一個景觀嘅。佢睇出去景其實都幾靚嘅，睇我哋一個拱北片區嘅住宅嘅景觀嚟嘅。前邊而家暫時係冇遮擋嘅。客廳嘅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，可以睇到。咁我哋去睇下佢嘅休息嘅區域啦，入邊仲有3間房嘅。第一間呢度呢，就係佢一個衞生間啦，睇到所有嘢全部做好晒俾你噶啦，入邊唔使再裝噶啦。跟住呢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呢度呢，佢做咗個兒童房嘅，兒童房呢度都有一個好大嘅落地窗，景觀得幾好嘅，面積都夠大。跟住呢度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其實佢都好大好闊落嘅，睇呢度仲可以有個地方俾你擺一個細嘅衣櫃嘅。入嚟呢度做咗個主人嘅套房，咁呢度做衞生間啦，照樣係所有嘢做好晒噶啦。主人房呢度，主人房佢放一張1米，呢度係放一張1.5米嘅大床。其實咧，你可以擺一張1.8米嘅床之餘咧，仲有好大嘅一個剩餘嘅空間俾你嘅。咁呢度仲有一個飄窗位啦，呢度仲做咗一排嘅衣櫃嘅。好啦，咁如果想要了解呢個屋苑嘅詳細情況嘅話咧，喺評論區留言3個3，我發資料俾你。